今日主要嚟赤柱嘆龍蝦，同埋去美利樓影下相，行下海邊，吹下海風。跟住去咗一間好舒服嘅餐廳酒吧 Chef and Tap， 呢度嘅食材好新鮮，亦都有好多選擇，一定要試下海陸雙拼套餐。原隻嘅芝士焗龍蝦，隻龍蝦真係好好食啊，新鮮又啖啖肉，仲有安格斯肉眼扒，飲品都好清新啊。紐約芝士蛋糕又香濃又滑，記得喺赤柱廣場3樓。赤柱廣場仲有好多好得意嘅鋪頭，呢間就專賣天然嘅蜜蜂產品，仲有Outlet，啱晒大家食飽飽之後去 shopping 啊。當然唔少得去行下赤柱市場啦，包你揾到好多得意嘅精品同埋特色嘅產品。唔想 shopping，去海邊睇下日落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啊。